大哥好，你好啊，兩位好啊，我叫你偉仔得唔得啊？梗係得啦。阿黃啊，呢個世紀訪問咧要投暗標，爭住個訪問啊！我拍緊戲咧，我話喂唔得啊，劇組嗰邊你跟一陣俾我要嚟做呢個訪問，因為我好興奮。興奮嘅原因就係當然你哋兩位啦，同埋呢個戲啦，係一個完全全新嘅觀影嚟嘅，好勁！咁啊，你唔好令到翁子光咁驕傲先啦嚇，揾下兩位先，兩位演員，電視台一別幾多年話？幾耐冇合作？我同 Aaron 係唔知翁子光俾過一條片，話原來我哋一齊合作過，都唔記得，因為一日啊嘛。咁你幾十年前嘅一日，邊度記得啊？都市方程式，你諗下嘅一場戲，一場係佢做體育老師，偉仔做體育老師，咁就記得客串一日，就叫做結過緣咁樣啦。係啊，係咁就幾廿年。係啊。好啦，而家去到呢個地步，你哋今日鄭恩瑞有個戲，喂偉仔啊，熟啫，但係喂阿黃啊，有個戲，咁你會係你哋講嚟聽下，定係你俾個劇本我睇下，定係邊個導演啊，咩人啊對晒俾我？你哋會最重要係邊一個位㗎，偉仔？我通常都要感覺呢個人我可唔可以信任，同埋我睇下大家個感覺係點啊！大家傾偈起上嚟，我最近成日都係咁嘅，即係我唔理你個故仔係咩，有時有啲就好神秘添啦，簡直係唔可以話俾你聽個故仔係咩。咁我就話唔係啦，咁大家整一個 net meeting 又好，大家見面傾下偈好，我想感覺下呢個人係點。如果我有一個好好嘅感受嘅咧，直覺上，咁我就覺得係可以做啦。哦，咁樣嘅，無論係咩題材，因為我一定要相信嗰個導演先。係好嗱，咁啊呢個就係阿偉仔嘅直覺，即係咁樣嘅。阿黃咧，工作模式上面，我覺得係公司會收咗一啲劇本先啦，因為唔會直接俾我。咁公司收嘅劇本，小美可能會先過濾咗一陣，變咗對於我再接收到個劇本嘅時候，就可能會再慳咗層功夫啦。因為你有時如果睇一大堆嘅劇本，你會好辛苦，你會唔知邊個你可能會混淆。咁如果小美佢有時間就係去專係處理呢樣嘢，再抌個劇本俾我睇。咁我會相信小美嘅佢揀劇本嘅能力嘅。OK。咁然之後就到我再睇嘅時候。我就會再睇一陣，然之後我覺得有啲咩問題，我會提出嚟話翻俾小美聽。跟住然之後，你首先有冇興趣啦？由劇本上面有冇引發到我嘅興趣，同埋我希望我拍嘅電影個角色唔好重複自己以往做過嘅大前提。因為我人可能係比較屬於一種成日想突破自己，成日想揾一啲唔同嘅一個演出嘅一個方法。或者一個角色去俾自己去挑戰，我中意做呢一樣嘢，挑戰咯，係嘛？淨係一開宗呢一個答案，兩位咧其實都已經引申咗好多個問題出嚟啦。咁我就問啦，翁子光，咁你點樣同佢見面咧？即係我記得嗰陣時我喺上海拍緊戲嘅，咁佢就揸住個劇本嚟上海揾我啦。哇！即係咁誠意嘅。係啊，咁食個晏咁。咁跟住攞咗個劇本，我唔記得有睇定冇睇。咁跟住我話你可唔可以俾你上一套戲我睇下？你上一套拍嘅戲。咁因為人就見過啦，傾過偈啦。咁我睇下你上一套戲係咩？咁睇完佢上一套戲，我好中意喎，即係《踏血尋梅》。係。我睇完之後我就哇，都幾正喎。咁其實最主要都係因為同佢見過面，又睇佢上一部作品，覺得好中意，咁覺得咦，不如大家拍一套戲啦。咁即係呢個訪問好啊！即係邊個以後咧，即係想揾演員，即係揾呢啲咁嘅 level 嘅演員咧，但係知道佢嘅性格、佢個品，佢要點樣去你點樣去 approach 佢？嗱，偉仔就係咁啊！但係你同翁子光合作過㗎啦，合作過係咯。咁踏血尋梅咧，正正係啦，就幾好喎，睇部戲係。咁我同子光拍《踏血尋梅》，其實再早即係未拍《踏血尋梅》之前，其實已經醖釀咗3年時間。當陣時佢係遇到好多問題嘅存在啊，資金啊，各樣嘢啊，其實有挫折嘅一個導演嚟。咁我相信偉仔都唔會睇錯人啦。得啊，掂啊，咁啊，即係一個喺偉仔嘅份量裏邊，你都知道佢認為翁子光佢係有呢一個特質喺裏邊，絕對係可以合作嘅。咁當然我同子光合作完之後，更加有默契啦。咁佢跟住佢籌備《風再起時》嘅時候就話：
佢叫我演呂樂呢個角色，咁同埋偉仔啦，咁我覺得一個好開心嘅一個即係組合嚟嘅。好啦，知道係對方啦，咦兩個大家有得困下咯喎，即係一個咩嘅心態去？咦，我知道嗰個叫郭富城，我對手，因為成個戲係對好多對手嚇，冚到眼鏡甩埋係咪？對我嚟講，今次呢部電影真正喺電影裏邊合作嘅時候，其實我係一直都好欣賞偉仔，因為之前擺好多時間喺舞蹈上面啦，咁但係當我真正去演戲嘅時候，你就會多去不斷去睇一啲優秀嘅作品、優秀嘅演員嘅特質喺邊度啦。咁偉仔當然我覺得係，尤其是《無間道》啊，我都係最喜歡嘅一個電影。當然後邊仲有好多一代宗師嘅嗰樣嘢，我都有偉仔每部電影其實基本上我都會有睇，因為真係中意佢。咁到你真係同佢合作嘅時間裏邊，當然我覺得要自己做好準備先啦。因為一個咁優秀嘅演員，咁自己一定要做好充分嘅準備。同我其實一直拍戲嘅心態都一樣，冇改變。可能另外一個改變就係偉仔係攞得最多影帝嘅一個好演員，會點呢？即係我好期待嘅，期待。咁但係當我真係同偉仔合作，我到現場睇到偉仔，大家咁耐冇見，咁真係去到一個劇，對一個角色，大家對呢部電影嘅期待或者嘅準備功夫，咁我睇到。即係偉仔的，而且確就係我腦裏邊諗嗰個梁朝偉係一樣。如果你問我，即係香港，即係喺香港嘅演員裏邊，由細睇到大，即係當然唔係偉仔唔係啦，發哥啦。咁我同發哥合作過，咁同偉仔合作，大家都唔一樣。但係我覺得唯一一樣嘅特質就係大家都咁有魅力，都係做好晒準備功夫喺現場。咁變咗你喺一個交流上面就好舒服。同優秀嘅演員合作，令到你自己都優秀，我覺得係。我又冇咩特別嘅心理調整喎，因為我一向以來我都會覺得拍戲係一個 teamwork 嚟嘅。我從來都唔 buy 嗰樣嘢咧，係大家要咩鬥氣啊！我唔覺得係咁喎。我應該係大家一齊跳一隻舞喎，即係我唔會踩到你，你又唔會踩到我，但係大家要配合。嗰種配合就要大家都係喺現場係平等嘅。即係我喺現場，我成日都話我冇 ego 嘅，即係你如果你覺得我邊度唔好，你直接講俾我聽就得㗎啦。喺現場唔應該有 ego 嘅，現場只不過係大家一齊同心合力將呢樣嘢做到最好。我覺得大家入到去就係一樣啦，大家你做翻你個角色，我做翻，大家平等，然後大家去盡自己最大努力去將佢做好。如果你有咩唔掂咧，就我幫你；我有咩唔掂咧，就你幫我。應該係咁樣嘅。咁所以我拍任何人都冇咩唔需要咩心理調整啊，去到咁大家一齊做。藍剛、呂樂呢兩個都係一個我哋知道實實在在嘅人物嚟嘅。而家你哋要去演繹一個實實在在嘅人物，但係要戲劇加工到二次創作咁樣，係好有趣啊，係難啊，係挑戰，係點樣樣啊？比較大家會係有既定印象嘅，就應該係劉德華演過嘅呂樂咯。咁但係因為喺翁子光手筆，佢嘅創作、佢嘅劇本、佢拍攝嘅手法，就會令到成件事係唔一樣。我覺得係要跟住個劇本行，跟住子光佢嘅心態。演員其實就係要配合導演想要嘅嘢，唔啱即刻調整。咁同埋今次我覺得係特別嘅地方係好年輕嘅呂樂開始演到佢真係差唔多70-80歲。我由18、9歲。即係當然我唔盡量啦，因為之前仲有人去做我天佑做我年輕過我啦。咁我係差唔多20歲出頭嘅時候，一路演到80歲。咁我覺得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㗎啦。咁對於我嚟講，我覺得係好多難忘嘅經歷喺呢部電影裏邊。我覺得最有趣，藍剛你覺得最有趣就係佢攞咗個原型人物。但係你又唔使跟個原型人物嘅，你可以第二次創作。我覺得藍剛呢個人可能係好屬於當時香港社會裏面某一群人嘅，即係知識分子，受西方教育，跟住培養出嚟做精英嘅，即係佢又貼地啦，基層啲嘅，係啊，基層。我覺得咁樣又都好得意嘅喎。咁中間我又發覺我自己有好多嘢同藍剛好相似嘅，因為細個又係單親家庭，又係接受西方教育，同我有好多相似嘅地方。咁我又放咗，可能又因為咁嘅原因，中間因為佢哋中間一路拍到成日都有改。咁可能翁子光佢又會好，即係佢觀察，佢喺現場都會觀察演員嘅。佢會根據你嘅性格咧，佢又喺度改下，整到嗰件事咧就好得意。我初初都唔知道點解我要彈琴。
咁後尾諗下，原來可能呢個角色彈琴就係佢唯一可以抒發佢自己嘅裏面心情，因為佢一世人就係為咗阿爸啫。我諗當差都係阿爸叫佢做嘅，即係覺得我原來係咁，所以佢要彈琴。即係佢太多嘢都收埋，even 中意蔡真，但係蔡真就原來中意郭富城。好嘅浪漫嘅呢部電影，即係好浪漫，好我覺得好拍咗一個浪漫嘅一個工作戲。得意咯！即係唔單止係一個史詩式嘅電影，跨度好大，而且每一個人物佢嗰個描寫都好深啊，好深入。你哋覺得即係兩個人困嘅戲入邊，你哋自己覺得最爽嘅係一場咩戲咧？有冇咧？一巴打落去啊！打麻雀嗰場。咁其實我有壓力嘅，因為拍攝嗰場戲其實係導演用咗一個好特別嘅手法，就係喺放一個鏡頭裏邊一路入嚟，一路影住大家人每一個角色嘅反應嘅對白，然之後到最後到偉仔離開走咁樣，係一個 shot 落。嗰場戲我覺得好刺激嘅係，因為我未試過係咁樣，導演要求咁樣做，幾難忘。我又冇咩特別覺得邊場特別爽，但係我就覺得成個戲拍落嚟就都幾享受啊，係啊，享受。喺戲入邊咧，頭先講啦，即係我淨係一個鏡頭落見到偉仔，哇！偉仔識彈琴喎。通常我哋都係偷拍嘅啫嘛，係咪？揾隻替手。係啊。講嚟聽下先，一個彈琴，一個跳舞，點樣？即係喺個戲入邊係發生緊咩事咧？咁咪死練咯，練咗幾耐？好耐啊！咁咪開拍之前，話我得2個月啫喎，咁2個月，跟住仲要練3隻歌，咁其中有一隻我同郭富城一齊嗰隻係一隻 jazz 嚟嘅，係。咁你真係好快㗎嘛 jazz， 哇！跟住日練8個鐘咁樣練咯，自己喺屋企。即係去老師嗰度1個禮拜，可能去2日，跟住自己喺屋企就係咁練咯，冇辦法㗎。呢啲一定係工當藝熟㗎。咁啊，其實都唔夠㗎。咁我咪叫我哋喺現場，即係譬如我哋喺廣州拍，咁你唔該喺我酒店都整個嗰啲咁嘅琴啊，因為你一定要日撳啊。咁咪咁咯，即係要咁咯。呢啲真係冇得捷徑，冇啊，完全冇捷徑。呢個話知你係邊位？係啊，係咪？咁你要做因為一個鏡頭落，你就要做到呢件事。係啊，呢啲咪演員。好啦，駕輕就熟啦，算唔算係駕輕就熟啊？跳舞應該講啊係，但係好靚啊！我想講即係你同阿老婆阿春夏嗰個，即係嗰個好靚。嗰一場戲我覺得最難忘，應該就係亦都係偉仔彈琴，我就要喺或者現場彈琴，我就要跟住佢嘅音樂嘅節奏去跳舞。踢踏舞導演喺嗰一場戲想安排嗰個年代，點樣去追我老婆蔡真蔡真。咁踢踏舞我1994年嘅時間裏邊去苦練過嘅，因為當陣時做演唱會，我哋請咗個日本老師，咁就已經學咗啲基本嘅步伐。但係去到隔咗咁多年啦，咁其實都唔係話成日會跳踢踏舞。咁但係呢一個電影裏邊就係要呈現呢一樣嘢，咁真係苦練啦又係。咁我哋請咗我哋香港嘅一個踢踏舞老師，咁佢都好資深嘅，都知道我會學過，但係因為要跟住呢一個節奏要有啲改動啦，咁因為不斷係去改咗好多次，咁我哋都練咗好耐。咁啊喺現場同偉仔夾咯咁樣。當然好詫異啦，偉仔要喺度真係要窒，同埋我覺得偉仔好叻咯，真係。係。頭先都講咗啦，話係苦練。唔係啊，人都得㗎，即係練就得㗎啦。即係同埋真係要去，你知道係真係苦練啊，好辛苦啊。即係我成日聽你哋咁講咧，即係導演係不斷鞭策你哋，有冇反過面㗎？即係有冇？哇！真係太辛苦啦，翁子光有冇㗎？我練琴嗰時有㗎。我久唔久就會發啲 message 去，我想跳樓。咁佢點樣覆你啊？冇事，你屋企得3層㗎，冇事。點解佢要俾個眼鏡你咧？嗱，我見到佢
就話去到後期個大肚腩啊，即係佢嘅造型啊等等，係一個咩原因？我覺得演員好多時候都係靠少少小道具啊，或者係服裝啊，咁嚟令自己容易啲投入去，或者令自己容易啲相信自己係嗰個角色嘅。咁呢個可能係